寫春聯貼福字，鞭炮一聲響就開啟咗新嘅一年啦。春節嘅味道，廣東非遺美食盤菜梗係主角啦。盤菜起源於南宋，將好多珍貴嘅食材集於一齊，係粵港澳嘅傳統美味。街市上面真係年味十足啊，年貨多到爆。廣東過年又邊少得燒肉啊？五花肉醃好咗，烤到金黃脆皮，肉香四圍飄啊！無雞唔成宴啊！白切雞鮮嫩多汁，真係盤菜嘅經典。海鮮啊、蔬菜啊，一層層咁疊埋一齊，就寓意住步步高升，年年有餘啦。滾熱辣嘅鮑汁湯一淋上去，再加埋啲靈魂醬汁，年味即刻就沸騰起身啦！春節嘅意義係全家團圓，盤菜唔單止係美味，仲係廣東文化嘅傳承同埋記憶啊！願呢一份春節嘅味道可以定格喺呢一刻嘅幸福啊！